我放咗好傷心啊！我放咗個咪咧，但係我好蝦碌啊！我竟然唔記得咗放個 computer，所以我成個咪都冇錄過任何嘅聲音啊 ！Oh my god！Until next time，bye。Hello， 大家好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咁今日換咗個場景係咪覺得好奇怪咧？點解冇露營嘅？煮食嘅影片咧都會在響後邊嘅1分鐘同你哋分享今日我食啲咩嘢嘅。但係因為出邊落雨咧，所以今日就換咗個場景響室外入邊做啦。都係嗰句啦，做好3部曲啦，就係 like、follow、subscribe 同埋撳埋下邊嘅啷啷仔咧，咁下次我有新影片嘅時候，你就唔會 miss 咗啦，就一定會收到通知。咁最緊要就係留低一個建設性嘅留言啦，咁我可以知道你哋仲中意聽啲咩鬼故啊，同埋對每一個鬼故我講出嚟嘅咧，有冇一啲意見啊，或者係你覺得奇怪嘅嘢啊？最緊要就係一定要令到你思考啦，每一個故事入邊都係有一啲教育意義嘅。好啦，翻到嚟啦，咁我就用翻一個比較我自己嘅風格啦，就比較 relax 嘅，咁同你哋講一講呢個鬼故啊。咁呢個鬼故其實就係發生喺西班牙，今日我哋坐飛機去到西班牙啦。都係一個真故事嚟嘅。點講真故事咧？因為我喺西班牙嘅時候咧，其實有一段時間都唔係好長啦。因為以前讀書嘅時候咧，其實就去 backpack 嘅。咁 backpack 嘅時候咧，就識到一班朋友啦。咁就係呢一班朋友有啲人送披薩啊，最多人做噶啦，送披薩啊，有啲人幫人補習啦。咁其中一個朋友咧，佢同我分享嘅咧係一個鬼佬嚟嘅。咁呢個鬼佬咧就係男仔啊。咁佢就同我分享當時佢響呢一間密室大逃脫，即係 escape room 入邊做工咧，係一個咩情況啦？響佢嘅更啦，即係打更嘅時候咧，佢又面對到啲乜嘢奇奇怪怪嘅嘢啊，或者咩靈異事件咧？我哋所謂嘅 paranormal 啦。咁故事嘅開始咧，其實就係發生喺一間西班牙嘅一間 escape room 啦。我哋就講密室大逃脫啦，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去玩 escape room， 但係我本身就係一個用品嚟嘅。故事咧，呢一間 escape room 我係有去玩過嘅。咁樣故事嘅開始咧，就係呢一個開始，大家要記得啦。呢個開始係呢個 escape room 開張嘅前年嚟嘅，即係其實呢間 escape room 咧，如果你哋真係有去揾嘅話咧，其實喺西班牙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如果你係一啲 escape room 啊嘅用品嘅話咧，點解佢會咁出名咧？嗱，佢有個好出名嘅傳說噶。咁我呢個朋友喺度做工嘅咧，就係第一批佢嘅 staff 咯，即係第一批喺度嘅員工啦。所以好多嘢都好新啊，即係 CCTV 啊，跟住 escape room 其實係一個咩概念咧？就好多機關咯，就係俾你入去打破啲機關啊、puzzle 啊，跟住可能會有啲係好似查案嘅嗰啲元素喺入邊啊。所以其實我自己因為係一個好多懷疑性嘅人啊嘛，所以我就好中意搞呢啲 puzzle 嘅 game 啊，跟住又有得爬嚟爬去嘅。咁 escape room 都有分幾種嘅，如果你哋係有玩過，你就知噶啦。有啲係動力性比較多嘅，即係可能你去搵嘢捐窿好多啦。就有啲咧就係智慧型嘅，就係你一定要去 solve 好多 puzzle 啊、計數啊、memory 要好好啊咁嘅之類嘅。但係呢一間西班牙嘅咧就好唔同啊，因為佢就一個主題啫，即係你想玩其他主題都冇啊。但係咧佢就係起響一個足球場咁大嘅一間 escape room 嚟喎。你諗下一個足球場咧，足球場啊，我哋入去嘅時候排隊係點樣嘅 style 嘅咧？呢一個係你 imagine 呢個足球場喺上邊。跟住咧，佢就有隔籬咧有個窿窿嘅，佢個窿窿咧就係俾你好似地下室咁樣，我哋就響一個山坡咁行落去，就有一個門喺嗰度嘅，所以大家可以 imagine到，足球場隔籬有一個山坡仔落去，然後呢個山坡仔你落去行差唔多1分鐘，好近啫。個山坡仔一落去咧，你就見到一道門噶啦。咁你嘅 escape room 嘅嗰個 game 咧就已經開始咗。因為你睇到呢一道門嘅時候咧，佢就係冇鎖匙嘅，就靠你點樣樣去揾到嗰支鎖匙去開呢一個第一個門。佢嘅主題得一個，主題就係講緊一間神秘嘅haunted house，
即係話係一間猛鬼屋咁嘅意思啦吓。咁佢就入到去嘅時候咧，就係我講我個 experience 俾你聽先 ，before share 俾你聽我個朋友即係去見過啲乜嘢啊 CCTV 咁，我講我玩呢個 experience 先。咁其實咧我唔講佢啲點樣破解嗰啲密碼啦，但係我想俾你知個環境係點咯。第一個場咧，我攞到鎖匙開入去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個就第一個係最容易嘅，因為佢想你進入呢一個時空先，所以佢唔會俾一啲太難嘅 puzzle 嚟嘅，只不過係將個actual 嘅鎖匙嗰個完整嘅鎖匙咧就掟咗響啲地方啦、地氈啊、草地啊，每一次咧，即係我朋友喺嗰度做工啊嘛，佢就講每一次嗰啲批人去玩咧，都掟咗唔同嘅地方噶，所以就確保就係如果你係 A 人搞咗之後，你唔可以同 B 人講你點樣破呢個啊，點樣破嗰個，所以其實佢係好有心機嘅，佢好大啦，因為你可以諗，其實佢就係呢一個門入去咧，佢就係響呢個足球場嘅下邊嘅地牢嚟嘅，成幅咧都係佢想同你講緊，係一個地下 basement 嘅一個屋企，一個猛鬼屋咁樣。所以講真，個地方已經好陰啦，因為不見天日啦。大家可以 imagine 到佢響地下室。咁呢個地下室咧就係一間好完整嘅屋企，佢就裝修到有得食飯啦，屋企人嗰啲住嗰啲嘢啊，但係就不透光啦，即係完全冇見到天日噶啦，地牢都係咁啦。咁我嗰陣時咧，即係透露少少咧，我嗰陣時咧好快啊！我第一個咧就係攞到嗰個鎖匙，就係掟響地氈下邊嘅。掟響個地氈下邊，佢入咗去之後咧，我就開始見到一間屋嘅廳啦。咁呢一間廳入邊咧就好多細路哥玩嘅嘢啦，有騎木馬啦，跟住你會見到好多公仔啦，就好似探靈王嘅 studio 咁啊，好多嗰啲 BB 啊，好多 BB 啊，但係嗰啲鬼佬方式嘅嗰啲 BB 有啲多啦，亂頭髮噶，但係唔恐怖嘅，即係嗰啲 BB 係 Q 嘅咯，係好 Q 嘅，即係你睇落去就好似一個溫馨家庭咁咯。但係因為佢嘅燈光咧都係用啲黃撳撳嘅燈光，你就覺得好多嘢睇唔清楚。其實 escape room 咧，佢哋好多時都係好暗好黑咧嘅原因係等你投射嗰個感覺落去，等你覺得哇好恐怖好可怕咁樣。咁佢呢一樣嘢咧，佢真係做得好好啦。我當時嘅我雖然我知道所有嘅嘢都係假嘅，但係我都覺得個環境啊，即係成個場地佢都真係好用心機做啊，所以佢唔需要好多個 team。呢一個籃球場咁大咧，已經呢一個 team 咧已經夠你玩成日噶啦。咁當然呢一個 escape room 咧，佢一日都係可以做兩班人，即係 group A 同 group B， 就係早晨嘅 group 同埋夜晚嘅 group 啦。咁佢都即係唔做 big volume 嘅，即係佢係想俾你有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成個 experience 咧要玩晒呢個 game 咧係3個鐘嘅。OK， 咁我入到去嘅時候，哇，見到一家人嘅屋企啊，跟住有相片啦，有啲屋企人嘅好開心嘅相片啦，屋企人食飯嘅台啦，跟住因為我唔想劇透啊嘛，你哋如果要嘅話自己去玩啦。但係就第一個 puzzle 咧就係關於食物嘅。如果你見到台上邊嘅食物咧，你就響嗰個食物嗰度破解啦。咁破解完咧，我就去第二間房咯。第二間房咧就需要捐入去嘅，因為佢個故事性咧係想講緊我唔想劇透先。嘅故事性咧就係要去揾到呢一個細路，呢一家人嘅屋企呢個細路咧有一個自己嘅好似secret dungeon啦咁樣，即係佢自己一個成日病喺嗰度啊，古靈精怪啊，喺嗰度自己同自己講嘢啊，自己玩嘅一個地方。咁呢一個 escape room 有冇 NPC 咧 ？NPC 係咩咧？就好似一啲演員啦，係喺入邊負責同你溝通啊，俾啲tips 你啊，或者係令你代入感覺更加多嘅咧，係有 NPC 嘅。咁呢個細路哥咧就係俾我去見到佢嘅時候咧，佢就喺呢個蛋入邊。當我捐到個窿入邊咧，我就見到呢個細路哥咧就自言自語，自己喺嗰度。好似攞住兩個公仔啊，喺度講嘢咁樣，自言自語咯，好可怕下嘅。所以我覺得呢啲細路哥咧咁細個識搵食咧，真係一流，好勁啊！係咪邊個講到個方法好似唔驚咗？OK， 搞掂破埋呢個密碼咧，因為呢個細路哥呢個 NPC 應該係俾一啲去講嘢嘅時候咧，係俾啲 tips 我點樣去破另外一關嘅。咁破另外一關嘅時候咧，就係去到阿爸阿媽嘅房啦。咁呢個阿爸阿媽嘅房咧就一灘好多血啦，喺個床嗰度就一灘血嘅，咁我哋就要繼續破啦。咁第3間房就係呢一個血房啦，就去到第4間房咧就係呢一家人嘅廚房啦。咁佢廚房又再破
又再破門一個 puzzle 啦。咁呢一個廚房嘅 puzzle 咧，佢特別嘅嘢咧，我好 enjoy 呢一 part 咧，就係因為佢有個機關嘅。咁呢個機關咧，突然之間咧就啲嘢係會響嗰啲櫥櫃嗰度咧，又開又閂又跌嘢出嚟，跟住當然啦，佢跌嗰樣嘢出嚟，梗係一啲你破咗密碼之後可以攞到個鎖匙又再開門噶啦。咁呢一個 kitchen 咧，佢就俾咗一個密碼鎖我嘅。呢一個密碼鎖咧就可以令到嗱，你諗下，我去到過咗個 kitchen 之後咧，就應該上樓上一間房啊，一間細細地嘅房啦。咁呢一間細細地嘅房咧，就好似你諗下一間屋入邊，佢有個 rooftop 嘅。佢個 rooftop 咧，雖然佢成間嘢都有地下室嘅，但佢要令你覺得其實你唔響極地下室嘅，只不過你係響一家人嘅屋企咁樣，就上到個 rooftop 嘅位咧，你點樣上到佢咧？就係要打破機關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嗰啲鬼佬嘅屋啊，佢有一個天花板上面咧會有個staircase 走落嚟嘅，係automation 喎，好似突然間走落嚟個 staircase 就俾你爬上去啦。當然我好中意啲勞動性嘅一啲activity啊，咁啊爬上去就再揾下啲key ingredient 啊，點樣破解啊。總之成個過程就差唔多。如果你破解唔到嘅話咧，你3個鐘都係要出嚟啦。咁工作人員咧就會俾個 walkie talkie 嚟嘅，所以你可以同佢攞 clue 啊，或者係如果你真係有啲人係響入邊頂唔順啊，太驚啊，或者係響呢3個鐘入邊 give up 啦，唔要玩咧，你就可以同嗰個 walkie talkie。所謂個 walkie talkie 嗰個 staff 講嘢咧，就係我個朋友喺入邊做工，佢嘅工作就係負責響嗰個 CCTV 一路睇住你行去邊度，有冇危險或者有冇人受傷之類嘅嘢。咁大家都好清楚成個 flow 啦，係咪？咁我哋去到 chapter 2咯。chapter 2咧就係想同你哋講我個朋友喺入邊做工發生啲咩事。嗱，事關咧，因為我嘅記憶都開始模糊啦，咁但係都記得一啲好重點嘅嘢嘅。嗱，而家我哋就轉一轉嘅角色啦，唔好再投入響我入去玩嗰個人啦。我哋而家最要入嘅角色就係當我啦。而家我就係我個朋友，我就係都喺入邊做工嘅人。我一個朋友叫阿 Greg， 佢係第一批響呢一間escape 入邊做工噶啦。咁第一晚去做工嘅時候咧，我唔記得咗佢係咪同我講第一晚，不過佢陸陸續續咧都有啲奇奇怪怪嘢發生嘅。咁因為我聽到一啲我自己好記得嘅咧，就係 walkie talkie。有一晚收工嘅時候係差唔多，佢哋最後一個可以玩嘅咧就係到1點鐘嘅，係啦，最後一批人啦玩嘅就係1點鐘啦。即係我講過所謂嘅1點鐘咧，係1點鐘係 end， 即係話嗰批人你破唔破到密碼，你都要出嚟噶啦，佢就要收檔啦。咁嗰日1點鐘嘅時候咧，開始收檔嘅時候，嗰啲我哋所謂講嘅道具啊，嗰啲刀叉叉啊、鎖匙啊嗰啲人咧，就係應該我呢個朋友咧要去見另外一批嘅 staff。去攞翻嗰啲嘢道具放翻去啱嘅地方嘅，所以咧佢就用個 walkie 咧就同入邊嗰兩個喺度執緊嘢嘅嗰兩個 staff 咧就俾佢 A 同 B 呢個名啦，佢就喺嗰度同佢講啦，喂，嗰啲嘢咧執咗嘅時候咧就要放去邊度啦，因為佢係負責去 monitor 睇住嗰個 screen 咧，然後同佢哋講聽日嘅地方係掟到邊度，做啲乜嘢，因為佢每一間房佢睇到佢哋做嘅嘢噶嘛。所以佢嘅第一個佢覺得好奇怪嘅就係佢一講嘢嘅時候咧，個 walkie 咧就出現好多嗰啲靜電嘅聲係好正常啊，但係靜電嘅聲入邊咧就出現咗一把聲，嗰把聲咧就係佢聽到好清楚，咁嘅聲，知唔知？你聽到咁嘅聲，咁佢一定覺得又有嗰個靜電嘅聲，又有咁嘅聲。你而家聽好似好搞笑，但係其實係好詭異嘅，因為你 walkie 再加埋啲嘅聲咧，你就會覺得好似好奇怪咯。咁但係佢都冇理咁多啦，continue佢嘅工作啦，就教翻嗰啲人點樣去做啦。咁佢又再講啦，點啊？放咗呢樣嘢未啊？放咗未啊？佢又聽到一個好清楚嘅一把聲，救命！不過當然係講英文啦 ，help me。佢聽咗一個好清楚嘅聲，所以佢再問佢嘅同事 help you 啊，救你乜嘢嘢？跟住佢同事就回答佢啦，我冇講過嘢啊，我都冇同你講過嘢。咁呢把聲又係邊度嚟嘅咧？嗱，呢個咧就係去第一日嘅其中一晚咧收工嘅時候個 walkie 有問題。咁通常做工咧搵食啫，係咪？都係搵2餐啫，就唔會理咁多噶啦。又陸陸續續
響成個故事嘅方向咧，係一直唔同日子去 encounter 到唔同嘅嘢嘅，即係唔係講緊今日發生呢個，聽日發生嗰個，唔係啊。咁就到最普通嘅嘢，佢同我講啦，就係物件係今日嗱，每一次收工咧，佢哋係要錄低嘅，即係個 CCTV 錄低今日我將呢個鎖匙掟咗去邊度。點解佢哋要咁做咧？因為佢哋要聽日知道嘅嘢就係嗰樣嘢有冇唔見啦，同埋掟咗嗰個地方有個 record 啊，有個 record 嗰樣嘢掟咗去邊咧，咁就唔好講呢兩個人去掟嘢嘅人咧就賴講唔記得咗放邊度啊，所以每一晚呢一個收工前掟嘢嘅咧係有 pre-record 上嚟嘅。但係佢講最奇怪嘅嘢咧就係每一次掟咗嗰啲嘢咧，聽日都可以搵唔翻嘅，即係唔係講嗰樣嘢唔見咗。但係可能你掟喺個石鼓下邊，但係可能呢樣嘢又發生響掛住喺個壁嗰度啊，或者係去咗一個餐具入邊個櫃入邊啊，即係永遠都有呢啲所謂少少嘅奇怪事件啦，即係就係明明尋日睇翻個 record 呢樣嘢應該係掟喺石鼓嗰度嘅，但係點解去咗另外一個地方咧？呢啲嘢咧，就算佢哋成晚開住 CCTV 咧，都冇人可以解釋得到。OK，嚟到下一樣嘢我記得嘅咧，就係佢同我講過咧，有一晚佢係需要自己，因為佢哋係要 rotate 嘅，即係有時係你睇 CCTV，跟住你落去執嘢，即係佢哋一個星期入邊咧都有好似譬如講拜一、拜二、拜三，我係負責睇 CCTV，拜二、拜四、拜六就係我負責落去執嘢，即係調換間咁嘅嘢啦。佢就講有一晚咧，佢好奇怪嘅。佢一落到去咧，去到最後一間房咧嘅時候咧，就係應該嗰個 rooftop 個位嗰度咧，佢就突然之間覺得好緊要冷。嗰種冷係其實西班牙咧，佢嘅當然喺冬天嘅時候係可以好冷啦，尤其是地下室啦。但係因為佢做工務嗰度一段時間啊嘛，佢應該知道咩地方係咩室內係點樣嘅一個凍嘅地步嘅，佢唔係第一日做啊嘛。但係嗰日咧，佢就講冷到咧，佢突然之間係好似起晒雞皮咧，跟住突然之間好似打乞嗤，同埋震一下好似咁樣凍，跟住佢就覺得好唔妥嘅。但係佢打完個乞嗤之後咧，佢冷咗之後咧，佢就聽到一把聲，嗰把聲咧唔係人講嘢，佢係聽到好似碌嘢嘅聲，咁樣碌嘢嘅聲嘅。佢碌嘢嘅聲嘅時候咧，佢係普通人嚟啊嘛，佢同我唔同啊嘛，好多嘢佢都會覺得驚啊，因為機關佢好清楚，佢知道邊度有機關，嗰啲嘢幾時會碌，佢好清楚 CCTV 係點樣發生啲咩事嘅，所以佢就攞個 walkie 嘅時候咧，就問佢朋友：喂，而家嗰間房咧嘅度數係幾多啊？做咩我好似覺得好冷咁樣嘅？同埋我聽到好似有嘢跌咗嘅聲嘅，你睇下其實係咪之前嗰間房啊嗰啲嘢我放得唔好啊，所以跌咗落嚟咧？咁因為 walkie 講嘢要斷㗎嘛，係咪因為下一句嗰啲嘢跌咗落嚟，下一句咁啊嘛？跟住佢朋友就講：冇啊，冇嘢跌啊，不過我見到你嘅後邊嗰個門咧，就好似有光。你去睇下嗰度係咪冇閂到燈咧？因為佢哋執嘢嘅時候係開燈嚟執嘅。雖然你俾人哋去玩咧，你投入玩嘅時候咧，佢哋係閂咗一啲燈嘅。但係執嘢嘅人 cleaning 嘅人咧係要開燈嘅，因為佢哋睇得好清楚。如果好似間房你係冇閂到燈嘅，所以佢就爬翻落去咧，就再去翻之前嗰間房睇係咪即係個燈冇閂啦。咁佢就要快閂啦。咁佢一翻去嘅時候咧，就係冇個燈係maintain住黑咗閂咗，因為已經過咗呢間房啊嘛。但係佢個同事喺個 CCTV 睇到咧，個燈係開咗嘅。咁佢又再同佢嘅同事確認啦。咁個燈冇啊，我嚟到已經係閂。講唔係喎，好光喎，我睇到係好似即係你睇嗰啲 dark vision係講，我睇到嘅嘢係你係真係開住光咗嘅喎。咁佢嘅驚啦，一個時間，但係都壯膽啊，唔想自己因為做工啊嘛，就快已經執晒所有嘅嘢啦，係就唔理啦，走埋出嚟啦。即係而家出嚟嘅時候咧，就係最後一間房嘅時候出嚟咧，係嗰個籃球場嘅後邊，係一上嚟係一個叫做呢一個 garden。嗰個 garden 咧都係最後一個你出嚟嘅時候咧，佢會有啲 NPC 喺嗰度，好似迎接你咁樣嘅。即係如果你係響3個鐘入邊破解到啦，你自然咁樣出嚟嘅話咧，其實喺嗰個 garden 嗰度咧，佢哋都會留低一個小禮物咧，係俾你去揾嘅，即係最後一個衝刺咁樣俾你去揾個小禮物嘅。咁如果你揾到呢個禮物就係你噶啦。第
但係嗰日佢一出嚟嘅時候咧，佢嗰個禮物其實好簡單嘅，其實就係一個波板糖啫。嗰日佢一出到嚟咧，波板糖就係響佢嘅門口嘅地下嗰度一出嚟，好寒。好啦，跟住咧就陸陸續續去做工嘅時候咧，我講翻啲比較普遍化嘅嘢啦。CCTV 有啲現象啊，好似嚟自己閂啊，跟住可能會見到有啲影啊，呢啲對嚟講都好似食飯咗噶啦，佢冇咩去理呢啲嘢噶啦。最緊要嘅嘢，聽到嗰啲突然之間聽到人哋講嘢啊、喊聲啊，跟住係啦。停電啊，其實呢啲嘢我少少嘅嘢啦，周不時響呢一個 escape 裏邊都會發生，係咪？佢覺得好平常咗，因為佢做咗一段時間嘅時候，佢已經覺得，唉，算啦，係會有呢啲事發生噶啦，所以佢都平常心。點解有咩傳說啊？重點嚟啦，大家聽到呢度咧，我將呢個最 exciting 嘅 part 咧，放喺後邊咧，就係想問你哋 like 咗未 ，subscribe 咗未？吓，如果未嘅話咧，我就唔講住先啦。講住啫，好啦，嚟啦，奶到奶啦，就講埋呢一個最後一個最精彩嘅 part 俾你聽啦。咁呢一個 part 咧就係講翻佢自己嘅一個經驗咧。點解呢一間嘢會變成呢一個西班牙一個咁出名嘅一間佢所謂講嘅有個傳說仔咧，令到呢一間 escape room 排晒長龍喎。大家又知唔知係咩原因咧？嗱，原因咧就係因為有一次佢哋請咗一個網紅啊，咁佢請咗一個網紅嚟玩嘅時候咧，因為網紅係一個鬼佬啊 KOL 嚟，一個網紅嚟嘅。佢嚟玩嘅時候咧，佢哋就為佢特別而設咗另外一個天俾佢。雖然入邊嘅裝修係冇改過嘅，但係故事入邊嘅故事咧，或者係嗰啲演員咧就換咗一批人啦。咁就等呢一個網紅可以即係promote 嘅時候，因為佢影噶嘛，佢當佢自己係嗰個 POV 入去睇，入去玩，一路影點樣破解咁樣樣。佢唔想佢原先嘅故事咧，會響一個直播入邊俾人睇晒成個嘢。咁你再入嚟玩，咪覺得唔分咗咯，唔開，即係冇咩特別咗，我都睇晒個網紅做嘅嘢咯。所以佢哋就設計咗另一個故事俾佢啦。咁呢個網紅咧都唔係一條友去嘅，因為呢個 game 係需要6個人嘅，所以佢就帶咗其中5個咧都係自己嘅朋友去玩啦。咁樣呢個網紅自己咧就講出嚟啦，就係 off mic 講出嚟嘅。呢個聽埋個故事先，跟住正知道 off mic 講出嚟係咩嘢。咁佢就入去玩啦。第一個破解嘅嘢咧，就係記得我哋講有6個人啊，6個人同佢一齊入到去玩嘅。咁就好簡單啦。咁呢6個人其中一個係去啦，咁仲有5個人啦。咁呢5個人咧，我哋就俾佢一個1、2、3、4、5啦，5個人嘅名啦，就俾佢1、2、3、4、5啦。我攞號碼嚟代表啦。咁呢一個5個人咧入到去嘅時候就一路破解啦，一路就玩啊，一路破解咁樣。咁就去到一間房喎，因為佢重新設計個 game 啊嘛。去到一間房咧，佢就見到，咦，咁奇怪嘅，嗰個鏡咧，其實其中一個破解嘅方式咧，係呢一個鏡咧係會寫低一個密碼嘅。而你點樣去破解呢個密碼咧？其實就係要行去嗰個鏡嗰度咧，咁樣吹，跟住因為有嗰個熱氣啊。你先見到入邊個密碼係寫咩嘅，所以因為你有總共6個人啊嘛，因為6個人一齊吹嘅話咧，嗰個氣咪可以耐啲咯。其實佢唔會咁容易俾你攞到個密碼噶嘛，所以佢要你一路6個人同一時間度去吹，跟住你又攞到嗰個號碼或者係一啲嘢。但係當時佢哋見到嘅咧，除咗號碼之外咧，就有呢個1、2、3、4、5、6個人嘅名響個鏡出現咗。嗱。我係個網紅嚟噶，我破解嘢啫。我見到個名，我係會覺得呢個係 game 嘅一部分嚟嘅。再 move on 啦，過開呢個鏡嘅時候，再 move on 啦，就去到另外一個 puzzle。佢哋要去解決一個 puzzle 咧，計數啊，佢一個故事嘅。佢係講緊一個醫生殺死咗佢自己嘅老婆同仔女嘅，喺呢間屋入邊，所以佢就要用計年份啊嚟破解呢樣嘢。咁佢計年份嘅時候咧，佢就見到，點解呢個故事係用咗呢6個人嘅相嚟去代表個家人，弟弟啊、哥哥啊、妹妹啊、阿爸阿媽啊，用咗呢6個人嚟代替
故事入邊嘅紙嘅名咧，都係寫佢哋嘅名啦。屋企嘅相咧，屋企嘅相片咧，都係用緊佢哋好似 AI 做咁樣一家人嘅相咯。咁啊，網紅好開心啊，睇到自己好似哇，我好有面咧。佢哋嘅 game 原來係放喺入邊嘅，但係佢出咗嚟之後咧，解決咗成件事之後咧，最詭異嘅事咧就係，其實呢個 game 啊，根本就喺個鏡度啦，冇人寫過佢哋呢6個人嘅名，而嗰啲相佢哋見到噶啦，即係一個幻覺。因為過後啦，佢再同嗰個我朋友講啊，哇，你哋做得好好啊，而我哋嘅相啊，你哋都 AI 埋好 detail 嘅。我朋友講冇啊，我哋一路以嚟都係個假嘅醫生嘅相，阿爸阿媽個相佢就開電腦，咪呢張相咯，我冇用過你哋嘅相咯。但係嗰6個人係集體睇到自己嘅樣啊，好似 AI 咗變成一家人。喺嗰個 SQ 入邊，咁佢睇到嘅係一種幻覺啊，集體撞鬼啊，或者係咩？自從呢個網紅咧講咗呢個嘢出嚟咧，呢間嘢就爆紅啦。因為有啲人係真係諗住，哇，有真鬼嘅喎，梗係排隊入去玩啦。翻嚟啦，思考題，今日嘅思考題就係你覺得呢個係一個 marketing 啊，或者係真係集體撞鬼咧？響下後邊嘅 comment 度咧，留低你哋嘅意見，同埋希望再下一次有靚勁爆嘅故事再同你哋分享。拜！喂，留翻最後嘅嘢同你哋講埋啦。因為上一次嘅影片咧，關於田阿哥啦，就係我之前響第2集嘅時候分享嗰個日本溫泉嘅故事啊。咁其實呢個故事後續咧，我係會響探靈王嘅 channel 度，同你哋講翻交代少少關於呢個田阿哥嘅嘢。因為好多人都問我，咁你攞到嗰個戒指之後咧，發生啲咩事咧？所以我希望響我下一個同探靈王咧嘅 podcast 咧，可以再講埋下一族嘅故事。我係點樣樣去 handle，或者嗰個戒指啊，係會攞咗去做啲咩？所以留翻個伏筆先，記得啦。如果你哋係未睇過探靈王嘅 channel 嘅話，一定要去收睇佢嘅 description box 入邊，我放咗佢嘅 link 噶啦。我同佢咁鬼淵源，就喺嗰度同你哋交代晒。咁希望下一集嘅 podcast，我可以用最後嘅時間嚟交代埋呢一個田阿哥溫泉嘅故事。OK， 係咁先，拜。Pagi buta aku terbangun